做到失望與心照。我有無邊毅力，捱盡困難考驗。立誓披荊斬棘，心裏更願永不折腰。一生要經過困難磨練共多事，男兒一生要幾次做到失望與心照，冷雨黃風歷盡，人間更光耀，立地挺天看此生裏磊落永不折腰。你加乜都唔好理啦，順順利利，平平安安，做埋呢2年嘅辦事人，到期時阿叔就要做手術。我驚你等唔到2年啦。我等咗20年啦。嗱，你咁做值得咩？值唔值得就睇你以後點樣對我咯。你肯早啲嚟揾我，就唔會搞成咁。咁如果我話俾你聽，西房嘅親生爸爸其實唔係你咧？我問你啊，你會唔會唔中意我而家做啲嘢？無論你做乜都好，我都一樣咁支持你。只要你應承我，每日平平安安咁翻嚟就得。嗱，仲有，我同你講，其實一直我仲係鯊魚嘅人。媽咪，唔好走啊！媽咪。房哥，我會帶同佢哋傾傾嘅。陳 Sir，我喺出邊等你。大鵬哥，對唔住。房哥，點啊？佢哋係幾時發現朱有叔㗎？喺管理員發現佢到單位嘅時候，個門冇鎖，後尾報警。啲手足去到現場嘅時候，佢已經斷咗氣。都係我唔好。如果我早啲聽你講嘅話，玲玲同朱有叔都唔使死。老豆在天之靈，肯定會覺得我好無用。乜你唔記得咗嗰首周公同黃某嘅詩啦咩？你而家仲有時間扭轉局面嘅。我身邊全部最親嘅人都死晒，仲可以扭住乜嘢啊？你仲有我，小黑，只要你願意嘅話，我會諗盡方法去幫你。你想我點做？向警方自首，將你呢幾個月所知嘅嘢1五1十講晒出嚟。雖然我唔係法官，但我知你係完全殺人擺布，
上到法庭，我再求下情嘅話，你應該唔會得我做。被害坐監？志華，你唔係小朋友嚟㗎啦，你係個成年人嚟嘅。只要你願意承擔嘅話，我相信社會一定會俾機會你。咩話？你話何興盛新上任嘅話事人肯做我哋污點證人？冇錯，但係可惜喺佢俾我哋嘅口供同埋資料裏邊，我哋都係揾唔到支龍頭棍，而份名冊亦都喺朱友臨死之前俾佢燒咗。如果唔係，我哋就有機會一次過將黃興盛剷除。唔使急嘅，張 Sir。而家咁樣已經令到黃興盛冇晒面嘅啦，睇嚟又會剩翻一排。我對你個表現已經相當滿意 ，Well done。Thank you, sir。係啦，呢份嘢有咩回事？呢個係陳 Sir 向警察局上報嘅文件。佢最近先發現喺佢擔任臥底期間，同一個有背景嘅女仔生咗個小朋友。係韓彬個女啊？係。咁陳 Sir 有咩打算？韓碧欣因為癌症而死咗，而陳 Sir 打算以後負責照顧呢個小朋友，但係佢唔想任何人知道呢個細路仔同韓彬嘅關係。咁都啱嘅。萬一俾佢知道，陳 Sir 就肯定好難做。OK， 我 support 你，我仲會將呢件事列為最高機密。好的，陳 Sir， 多謝你。咁韓彬死咗個女，佢知道咗未？我女朋友係懲教處嘅主任，佢同我講今日會通知佢，仲會幫佢申請假釋出嚟，幫韓碧欣搞埋啲身後事。你話做古惑仔幾無謂咧？連最親嘅人唔喺度，都要踏住孖葉咁白頭人送黑頭人，打生打死幾十年，都唔知為咗乜。張 Sir， 你冇嘢啊嘛？面色都變晒。梁 Sir， 仲記唔記得我哋當初都好奇怪，點解神爺要捧小開呢個後生仔做辦事人？係啊，我諗我知道咗神爺真正嘅用意。陳 Sir， 陳 Sir， 係，陳 Sir， 早晨，陳 Sir， 陳 Sir， 我相信大家應該知道小開嗰單嘢啦。放心啊，陳 Sir， 我哋都知道小開係你朋友，我哋會就住做嘅。多謝晒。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就係唔希望你哋喺做呢單 case 嘅時候，係因為我同小開嘅關係而令到你有任何嘅偏私。小開係好人，只不過今次佢行錯咗咁解。只要你哋同佢落口供，同埋上法庭嘅時候，總之有嗰句就講嗰句，我就非常感激你哋。得㗎啦，陳 Sir， 我哋會㗎啦。係咧，陳 Sir 啊，咁照你估計，小開會被 charge 啲咩啊？襲警、作假口供，同埋非法參與黑社會活動，再抵3條。哇！呢3條罪加埋2年起步，至少3碌㗎喎。
呢個或者係佢最好下場。咁又未必。阿頭，我同梁 Sir 傾過啦，佢都同意俾小黑轉做污點證人。污點證人？我同梁 Sir 都認為小黑今次只不過係和興城內部政治鬥爭嘅一隻棋子，所以我哋想借佢俾神爺呢班老鬼一個沉重嘅打擊。內部政治鬥爭，我唔係好明。咁你應該知道和興城嘅百年傳統對辦事人嘅任期係有個規矩嘅。係，只要邊個被選上做呢個辦事人，喺任期之內，呢個辦事人無論生老病死，都要等2年先能夠再選另一個上去。咁你又覺得神爺點解會俾小黑個咁冇經驗嘅人坐呢個位？因為佢想阻住另外一個人坐上呢個位，而呢個人就係韓彬。冇錯，韓彬仲有幾個月就會放監出嚟，而神爺就係怕佢出嚟之後，佢爭呢個位，所以揾一個佢容易控制嘅人坐上去，咁佢自己就可以喺後邊垂簾聽政。哦，咁唔怪得知啦。咁阿頭啊，你想小黑點做？雖然而家支龍頭棍同埋笨海底仲係下落不明，但係只要小黑願意出嚟頂正，到時神爺、白頭佬甚至佢哋嘅師爺郭志剛，到時有一身蟻。咁韓彬出翻嚟之後，和興城只不過一盤散沙。所以由而家開始，我哋要搜集晒所有小黑從開始接觸呢班人到佢坐上辦事人期間所發生事情嘅證據，咁樣我哋就可以對神爺作出起訴。收到，我哋即刻做嘢。陳 Sir， 我打算喺呢單 case 完咗之後，向上頭申請，俾小黑離開香港，翻去台灣。我相信咁樣先係佢最好嘅結局。Thank you, sir。唔該晒咁多位。客氣啊，陳 Sir。鬼哥，神爺到咗。神爺，好耐冇見啦。阿鬼，我人啊嚟咗啦，有乜嘢你就講，有屁你就放咯。神爺，唔使咁急住。攞晒啲電話出嚟先啦。點解啊？總之冇整蠱你啦。D叔，發晒啲電佢。阿鬼，你搞咩花神啊？白頭哥，我哋識咗幾十年，神爺又係我啲夢輩，我點敢玩嘢？只不過而家啲科技又越嚟越先進。聽講，就算熄咗部電話，啲差佬一樣可以聽到我哋講嘢，所以都係小心啲好嘅。阿鬼，而家可以開始啦。好，既然神爺咁俾面，肯山長水遠嚟聽我講兩句嘅，咁我不妨開門見山同你講，小黑同豬油係我揾人搞正佢哋嘅。咁，我哋又冇計傾啦。神爺，你都做過辦事人，你應該明㗎。有時啲嘢係逼不得已，要做翻啲嘢俾啲細睇。小黑同豬油劈冧咗我盲超、鯊魚同埋馬王，我揾人搞翻佢哋3對3，好公平啫。好公平啫。馬王係傷咗，
我哋呢邊人係死咗，公平咩？大家劈嚟劈去，生死有命，有時啲嘢邊度話得埋啫？如果馬王佢哋其中一個喺醫院細菌感染香埋嘅，我係咪又嚟入你數先？喂阿鬼，我哋上嚟唔係聽你喺度表演口技啊，直接啲好冇？好，我收到風，小黑同啲差佬傾掂數，會轉做污點證人。我知道啊。既然知道咗，咁一定有所準備啦。放心啦，所有可以用嚟入罪嘅證據都俾我銷毀晒。冇晒啲證據，的確係少咗好多麻煩。不過單係小黑一個人，就已經係最有力嘅證據。我當呢單嘢你哋最後都冇事，但係官司最少搞你1年半載，律師費幾百個冇得走啦。阿鬼，如果呢單嘢有起事上嚟啊，你都有事。係啊，所以咪揾大家出嚟傾下合作嘅嘢咯。我哋單位又唔同，道不同不相為謀，點合作啊？神爺，今次唔同往日啦，字頭嘅嘢就好似間公司咁樣，之所謂利之所至，只要有着數嘅，你要我哋紅樂同你合併都得㗎。匯豐都係咁樣收購咗恒生啦。阿鬼，我哋係唔合法嘅黑社會啊！我哋唔係銀行，唔係上市公司啊！點合併啊？你咪傻傻地㗎！好，你話講隻數啊嘛，咁我哋有咩隻數啊？我可以令班差佬唔起訴我哋。咁小黑咧？既然佢做唔成污點證人，即係冇利用價值啦。如果佢入冊，我一樣可以揾人喺入邊招呼佢。就算班差佬放生佢，我一樣可以揾人搞正佢。只要到時候你哋隻眼開，隻眼閉就得㗎啦。阿鬼，你講到自己好似好偉大咁，乜嘢都為我着想，你有冇咁大嘅本事啊？阿鬼，我當然冇啦，可以做得成呢單嘢嘅係另有其人。邊個？只要神爺肯岌頭嘅，我就俾你見呢個人。大家坐埋同一條船，我阿鬼又點會點條黑路俾大家行呢？智叔，Hello。你要我翻台灣？係喺而家咁嘅情況之下，台灣係一個最安全嘅地方。翻到台灣之後，我全部嘢都要重新開始。馮哥，我唔可以認咗罪之後，繼續留翻喺香港。可以，到時候全香港古惑仔都嚟刮你。不過唔使擔心，我哋香港警方一直有一個保護證人嘅計劃，就係嚟保送一啲有危險嘅證人去一啲安全嘅地方地區。你唔中意台灣，你諗下我其他地方。好，我翻台灣。我當你應承㗎啦。喺而家呢一刻，
我淨係想做啲啱嘅嘢去彌補我嘅過失，以後嘅嘢乜都唔諗。非常好。一陣間有啲伙計同佢攞一份正式嘅口供，你要記住，你每講嗰句説話，將來有可能變為承諾證供，明白？嗯。咁你休息下先，我翻差館做埋手尾。你有咩需要，直接同出邊啲伙計講，佢會盡量安排。知道。房哥，點啊？多謝晒。咁先醒我噶嘛？長哥啊，大風啊，瞓咗啦。佢今日第一日返學，本來想俾你睇佢嘅功課嘅，不過後來攰得滯，就瞓咗啦。長哥啊，你喺度諗緊啲咩啊？我諗緊幫細鳳改下名嘅。哦，你想幫佢改翻姓陳啊？咁如果我話俾你聽，細鳳嘅親生爸爸，其實唔係你咧。算啦，遲之算。係咧，你食飯未啊？頭先同細鳳食咗啲啦，你咧？我食咗少少。不如我哋帶細鳳翻嚟先，然後我煮個宵夜俾你食啊！都好啊。嗯，好啊。喂，老婆，做咩？哦，好啊，要買咩話我知。喂，上次你同我講話識個太極師傅。有咧？係啊，聽人講咧，佢10幾年前咧曾經就你師傅。生咗堅啊！堅。你琴晚去咗邊啊？喺朋友度瞓？乜嘢朋友啊？嗱，今晚如果我見唔到你，我就反轉成個尖沙咀關你。哇！反轉點炒最識去幫手啊？喂，講下啫，講下啫。係咪衰啊？多事啊，做嘢啦。做啦，做啦。喂，李 Sir， 少君啊，我哋經已攞到小黑份口供紙，我要同事將個 copy send 俾你同楊 Sir， 等你哋簽完名，我哋可以正式做嘢。Thank you， Sir， 拜拜。Jenny， 你喺邊啊？差館門口。張 Sir， 收工啊？係啊，聽日見啦。好，拜拜。聽日見，拜拜。Jenny， 點啊？你揸定我揸？今晚我做司機，上車。好啊。做乜咁好死啊？其實好懶揸車嘅喎。因為我想帶你個地方食飯。去阿爸度啊嘛。咁都好，起碼你仲記得係佢生日。你約咗佢未㗎？冇喎，諗住俾個驚喜佢。佢咁大個人，隨時同啲 friend 慶祝緊喎。去到見佢唔到咪盞冇癮。你唔係唔知你老豆同你一樣㗎啦，除咗做嘢之外，根本就冇朋友。你唔想見到佢啫啩？
知你阿敏，好心你係兩父子啦，冷戰咗咁多年，係時候和解啦啩？佢而家退咗休，生活好悶㗎，你有時間多啲陪下佢啦。我哋兩個見面啊，咪盞嘈交。咁你咪當佢細路仔咯，氹下佢唔得嘅咩？唔使句句頂到行㗎。仲有啊，我幫你打定咗何斌嘅事啦。佢點啊？同你所講嘅完全係兩回事。佢而家喺監入邊信咗教，做一個好虔誠嘅教徒。我聽緊佢單 case 嘅同事講，佢好大機會可以提早放翻出嚟。咁你知唔知道大約係幾時？因為佢個女啱啱過咗身，懲教處基於人道嘅考慮，應該會1個月之後俾佢出翻嚟參加佢個女嘅喪禮。做咩？冇嘢，小事啫。咁行啦。好啊。Bill，哇！點咪啊？要你親自招呼，唔該晒啊，張 Sir。呢啲叫親力親為，唔辛苦點揾到呢個世間錢？唉，冇辦法。Uncle。Hey Jenny，hello。阿爸，今日我同少君呢，特登入嚟同你切蛋糕嘅。哦，good，但係冇辦法，太多人啦，我招呼人先。你揾位坐，我陣翻。好，得㗎啦。坐。冇玩嘢。喂，老豆生日摸下黑面得唔得啊？黑口黑面都係佢啊！我哋山長水遠走入嚟，你都唔理下我。你睇下，嗰啲客仲好對我哋，我哋都走啦。又係你話今日就下去嘅？小君啊，其實細路仔同老人家一樣都要人氹嘅。你又唔係唔知你老豆以前當差威慣噶嘛？佢有威啊！由細到大唔叫佢氹下我。我原先喺度諗，我似佢啲飯都係佢個仔。我知佢以前係對你好嚴，咁佢都係想你好啫。你睇你而家幾好？有時我唔係唔想對佢好，你睇到㗎啦。我講多句，佢都口黑面嚇。你教我啦，我可以點做啊？我知，徐生跟我嚟啊！做咩啊？過嚟啦！ Hello，有咩需要啊？你哋？俾多個彎我。OK， 好。喂，唔係嘛？係啊，落單。你哋咧有咩需要啊？轉頭先。 OK， 好，有咩需要？有杯啤酒。OK。Hello， may I serve you? Yeah, can I get a table for 4, please? Okay, sure. This way. 嚟啤酒度，6蚊啊。OK， 等等啊。過嚟等等。 What do you want to drink? Beer, please. OK， 麻煩俾杯啤酒啊。啤酒啊，試唔試下我哋呢邊？呢個都幾唔錯，或者我哋試下我哋啲紅酒。咁紅酒啊，紅酒。好。翻嚟啦，老婆。老公，老婆，做咩啊？你好攰啊？其實又唔係嘅，但係唔知點解呢排坐下咧就瞓着咗。梗係阿 B 咧喺你裏邊瞓着咗，所以影響埋你。係咪啊 ，BB？ 而家得個3個零月嘅咋，點識聽你講嘢啊？邊個話唔識㗎？我睇啲書話咧，依家要同佢講多啲嘢，得閒咧就要播啲溫柔輕鬆嘅音樂俾佢聽，仲唔可以睇恐怖片添喎？呢啲叫做呢叫胎教。係啦，
胎教，我啱啱都想講。如果胎教真係有用啊，你貼到成屋都係啲外國 BB 嘅海報，到時去睇睇埋埋咧，我生個鬼仔出嚟咧，你唔好懷疑我得啦。係又唔區啊！你同我鼻咁鬼扁，生個鬼仔出嚟啊，靚咗啲唔好咩？如果真係要咩胎教啊，不如你做嘢嗰時小心啲。不過擔心你少啲啊嘛。哎呀，放心啦，我哋組咧最近破單大案，連阿頭都話出邊應該會整一輪噶啦。呢一排我可以做少少翻嚟睇你同埋 BB。真係㗎？真係㗎，我喺 BB 面前點可以講大話嘅？算你啦。誒，係咧，啱叫你幫我買啲嘢，買咗未啊？買齊晒，嚟睇下。唔抵啫。哎呀，慢慢。睇下先。我買咗有奶樽啦。我仲有買咗啲花膠啊、哇，草你買啊。咁多嘅？哎呀，我都可以食噶嘛，淨係你食咩？我哋唱生日歌啦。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老豆。Happy birthday to you。許願啦。許願啊？OK。好嘢。食蛋糕。都差唔多。美仔。係好嘅。使唔使幫你哋分咗佢？幾多個人啦？3個人3份啦。喂，問埋隔離啲客有邊個中意食嘅幫佢。哦，收到。多謝晒錢。唔使客氣。你點啊？最近你又聽到啲乜嘢啊？我聽到乜嘢？我聽到你同埋陳鳳祥想一次過將呢個紅樂同埋和興盛2個字頭炒起佢。佢哋自己捉蟲啫。你唔捉蟲就好啦。人哋字頭咁大啊，咁容易就範啊！你係想同我講，你花大半世都搞唔掂嘅嘢，就憑我搞得掂啊嘛？小君啊 ，Jenny， 唔好窒住佢，恭喜你，一成第一次啊！你講嘅同我諗嘅全部係一樣。你可唔可以玩一次唔好睇死我啊？喂 ，OK，Jenny，sorry，你慢慢習慣，10幾年都係咁，呢啲叫做傾偈。我問你啦，你手裏邊有幾多料 ？Jenny 喺度㗎。切，唔通 Jenny 去鋪磚啊？投訴我2個啊？講啦。和興盛嘅新辦事人答應咗我哋做污點證人。哇，咁勁啊！1個啊？冇啦。我係你，我諗你個 B 計劃啦。有時有啲人唔好似想像中咁順利嘅。你俾人照嗰陣時點先？我哋反黑堂堂正正跟規矩做嘢，有咩人搞我哋啫？冇辦法，有啲人學嘢學得慢啲，慢慢嚟啦，冇辦法。有嘢講你就講清楚啲。我就同你講清楚。我問你，你嘅直屬上司係邊個？警務處長。警務處長嘅直屬上司係邊個？英國政府咯。Well， 你話英國政府會干涉我哋呢單 case， 我覺得冇咁嘅可能。冇辦法啦，有啲人啊嚇冇讀過歷史嘅，唔該翻嚟讀下歷史書先啦，好冇？英國政府啊能夠霸住香港咁多年，點解？因為英國佬好多年前喺我哋中國嗰度賣鴉片，用而家方式嚟講，都只係為一班毒販非法手段就搶掠咗我哋香港，即係佢哋霸住咁耐唔肯放，有隻數啊嘛，有錢揾啊嘛，英國佬會唔理？你即係話英國政府一路都默許香港有黑社會存在？唉，香港警察有槍有炮，OK？ 香港亦都係警察最密集嘅城市。1957年開始已經有我哋反黑組。如果啲鬼頭啊想真係趕走啲黑社會嘅，到今時今日仲有咁多黑社會喺度，我又唔信啦。嗱，我唔敢講所有嘅英國政府嗰啲人冚唪唥都好似我咁嘅諗法，但係咧，我話俾你聽，一定有一班鬼佬係同嗰啲黑社會直接聯繫。一句講到尾，神又係佢，鬼都係佢。喂，張 Sir， 喂，走啦！未啊？等等先，等等先，等等先。佢講咁多住，下期再做。Jenny，乖，等埋，等埋。喂，等你飲嘢喂。
係啦，下次早啲嚟嘛。唔該先。OK。陳 Sir，其實我哋而家喺度咩？小黑嘢嘅身份已經係我哋警方嘅污點證人。等埋個頭攞埋份文件翻嚟，我哋開始對佢進行24小時貼身保護。係咧，依邊安全嗰度搞掂點啊？已經 ready 㗎啦，我都安排咗，每一間都有2個手足喺身邊。唔該晒。陳 Sir，其實一個小黑啫，唔使咁大陣仗係嘛？大家都知道，小黑今次一次過同2大字頭過唔去，萬一有咩風吹草動，隨時變成江湖大亂。所以我同阿頭商量過，決定將佢介俾 WPU。出動到保護證人組，若然有啲咩事，我哋估唔到喎。暫時嘅啫，始終每個部門都有個長處喺度，將小黑轉俾 WPU，未嘗唔係一個唔好辦法。係咧，盧偉，頭先叫你揾阿頭揾人料，半個鐘頭前打我翻嚟，佢已經到咗梁 Sir 嗰邊，應該好快到。唔該，等我啦。咩話？你話上頭 reject 咗小黑單 case？我同阿楊 Sir 都係今朝接到我打，話由於小黑嗰單案件情況比較特殊，更會影響到其他部門查緊嘅嘢，所以決定將小黑嗰單案打翻回頭。咁即係點啊？將小黑掉翻出公海，由佢自生自滅啊？張 Sir， 我哋做警察嘅就係絕對服從上級嘅命令，我冇得選擇㗎。咁究竟係邊個部門嘅主意？我過去同佢傾下。冇用㗎。點會冇用啫？你至少話俾我聽，究竟係邊個部門嘅主意？如果唔係，我唔會就咁算數。係政治部。政治部。我哋反黑嘅嘢關政治部咩事？呢一層我都唔清楚。原來阿爸講嘅嘢係咁嘅意思。你講咩話？冇嘢。鄧 Sir， 如果我哋堅持要繼續小黑單 case， 會有咩後果？身為紀律部隊，知法犯法，你話會有咩後果？咁政治部嘅頭究竟係咩人？一個由英國調嚟嘅鬼頭，仲有半年就拗啦。佢名叫 Wilson Smith。Wilson Smith。如無意外，小黑會喺48小時內被放翻出嚟。你知道點做嘅？偉哥，你放心，今次我一定會有生效。喺未遇到小黑之前，我根本一直都唔知道自己想要嘅係乜嘢生活。以前遇到嘅男人唔係為咗氹我上床，就係利用我。直到我遇到佢，係佢可以俾到我一種安全感，令我可以放低戒備，真真正正咁樣做返自己。亦都係因為佢，我唔介意同佢過一啲窮嘅日子，亦都唔會擔心自己嘅將來，因為我覺得有佢就已經足夠。有人話
如果女人遇到一個自己真正愛嘅男人，會好希望同佢生個 BB。我諗我遇到啦。如果你問我有冇後悔嘅話，我唔後悔。當我知道鳳凰係警察嘅時候，我有好長一段時間我都接受唔到。我憎佢點解可以為咗一個任務連自己感情都出賣？但隔咗好耐，我再諗翻，其實我哋係邊個唔係出賣緊自己感情？咁多年嚟，我睇住阿爸勢力一日比一日大，我身邊嘅朋友就一日比一日少。我唔想鳳凰行翻佢呢一條路，所以其實我應該係戥佢開心先嘅，因為佢以後唔使再揞住良心做人，佢可以好光明正大咁話俾人哋聽，我係警察。你話如果細鳳爸爸真係佢嘅話，咁有幾好咧？舊日我失落透視，惆悵於漫長旅途，飽嘗試失意，而你惺惺相惜，用我獲取鬥志，陪我行哭笑共嘗一生的故事。若是你一日告辭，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如有千山千海，難隔內心暖意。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相勉勵同心同意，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心裏像狂風狂意，同渡患難熾熱中熱血日子。若是你一日告辭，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如有千山千海，難隔內心暖意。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若是你一日告辭，無邊的萬年友誼依然是真摯。如有千山千海，難隔內心暖意。未管光陰已活埋當天景致。相勉勵同心同意，歡笑落寞歲月中追尋意義。心裏像狂